嚟到新屋1星期啦，今日整炒蛋。冇錯，呢個就係第7日搬出嚟嘅我。冇錯，啲蛋係倒瀉晒。Hello， 大家好，我係大眼仔。蛋妹，今日我哋就嚟回顧下搬咗入嚟1個月，究竟我哋係食啲乜嘢呢？又點樣由外賣慢慢又可以開始煮下飯咁樣。咁但係開始之前，我哋都要報下 status 先嘅，就係我哋自己嘅呢個煮食經驗。我個 status 就有咗2年煮學經驗，所以我呢個2年嘅煮食經驗，我煮咗好多餐即食麵。而你嘅撚手小菜係？市民新清雞湯蒸水蛋。Okay. 我係曾經疫情嗰時咧，有跟阿媽學過少少之後咧，過一段落啦。好，而家即刻嚟睇我哋嘅第一餐，新屋第一餐。我係獎勵自己嘅，我係食呢個餐蛋麵咯。底麵，拼中一個。我哋一開頭都係瘋狂食外賣嘅，求其揾一間就試下先。呢個都係我哋食過一次之後就冇再食嘅一間餐廳嚟嘅。我哋由10點搬屋搬到依家夜晚9點，而家超肚餓，就今日係我哋第一日入伙嘅晚餐，都係暫時外賣。我哋記錄下究竟睇下幾時係可以煮到嘢食，就咁啦。之後我哋仲未完啦，我哋工作仲要抹嘢。然之後咧，我哋就去我哋第2日啦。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經常食嘅早餐。方便咯，完成咗。呢間又係撞彩行過去惠康買嘢，跟住隔離有間牛腩麵喎，不如試下咁樣。呢間係到依家都會成日食，因為佢就係超級平。第2日嘅晚餐咧，我諗又係執完一大輪嘢咧，都係外賣。嚟到第3日啦，第3日嘅晏晝就係食我哋嘅淡水。第3日嘅晚餐都係外賣。啊，同埋我發現咧喺深水埗叫外賣咧，好快送到，半個鐘內已經嚟到咯。第4日就第一餐咯，煮嘢咯。煮咩先？芝士麵，哎呀，哇，犀利！都係唔健康嘅嘢食。呢個係第2間嘅泰國餐廳，呢間咧又係超好食，我哋已經係經常招呼朋友都會嗌呢間外賣㗎啦。除咗煮飯之外嚇，第7日大家見到包米啦。點解去到第7日先煲？個原因一嚟係冇個煲啦，第二個原因係因為都要執嘢 settle 好啲嘢先，所以第7日都算快啦。咁樣幾有趣 ，remind 翻我所有嘢。roll 咗。飯已經煲好啦，唔知呢個飯會唔會太乾身定點樣咧 ？OK 啊。Anyway 呢個就第7日啦，我哋開始終於咗煲飯啦，啲餸你食翻琴日啲餸，係啦，唔費事嘥嘛。嗰時我哋台布都冇啊。係啊，我哋嗰時未有台布，攞保鮮紙擋住。你唔睇翻咧，唔知喎。第1個禮拜嘅尾聲啊，食呢個生蠔啊。不過呢個係好平嘅，就係嗰啲咩50蚊5、6隻嗰種咧。聞陣腥味，我聞到腥味啊！到而家我哋個感覺似唔單純係回顧翻食嘢咯，回顧翻當時個感受或者當時生活緊啲乜嘢，做緊啲乜嘢咯。今日整炒蛋。我記得呢幕，我記得。勁崩潰咯我。啲蛋啊！呢個係咯，第1個早餐係煎嘢食喎。我哋依家通常咧朝早就係一係 cereal，一係就蛋治，一係就煮麵。去第9日。早餐烚蛋、菜、雲吞。我哋開始想健康啦，去到第2個禮拜。跟住第3日咧就係招呼咗我爸爸同我媽媽咯，整咗排骨同埋整咗碟菜咯，幾開心嘅，即係煮飯俾佢哋食。其實煮飯都幾花時間，因為佢唔係淨係煮嗰下啊嘛，你仲有分前中後期。前期就係買餸啦，中期就係煮啦，後期就係啦洗碗。跟住煮就每餐1個鐘啦，洗就可能你當半個鐘啦，抹台嗰啲加埋。而家真係搬出嚟住先知咯。而家有個分工就係可能我負責煮。跟住佢會洗，咁買餸咧，佢得閒咧就會一齊去買。先我覺得好似我冇做嘢咁。最近就用緊一個超好用嘅家品，佢幫我慳咗勁多時間。你知唔知係邊個 ？Cooker。Yes，let's go， 介紹下先。今日我想介紹一樣超好用又幫我慳咗好多時間嘅實用家品，就係呢個 Cooker 嘅水龍頭啦。呢個水龍頭你唔好睇佢好似好簡單喎，其實咧佢暗藏咗玄關咧喺下低。所以呢個水龍頭咧一扭就可以出到3種水，包括係超過100度嘅過濾滾水啦，8至12度嘅過濾凍水啦，同埋過濾嘅有氣水。咁首先打開呢個位置咧，就會出到普通水喉水嘅凍熱水。另外有時星盤嗰啲食物殘渣咧好難沖走噶嘛，佢呢個位咧有得將條喉掹出嚟，你打開水咧佢就可以四圍啡噶啦，所以係勁方便。咁點解話慳咗好多時間咧？係因為大家平時日常煮飯煮麵咧都要攞啲生水嚟煲滾佢先再落麵咁樣噶嘛。咁但係依家咧我只要撳2下，然後向右扭咧，佢就會出到熱水啦。
嗱，出晒煙嘅真係好熱㗎，大家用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另外，我哋經常會用到熱水功能咧，就係有時要餵我哋隻狗仔小飛啦，因為佢依家咧比較年紀大，所以都會用 Cooker 直接開兜熱水咧，就助熱啲濕糧就俾佢食咯。咁第二個功能咧就係過濾凍水啦，撳一下，然之後等到佢藍色燈着咗一陣咧，然後扭右，咁佢就會出到過濾嘅凍水啦，係真係平時擺落雪櫃嗰個溫度嚟嘅。之前我都用過 Cooker 咧攞嚟整蕎麥麵，咁因為蕎麥麵係凍食噶嘛，咁所以我煲完啲麵咧就即刻倒落個筲箕度，之後咧就攞凍水沖佢，幫佢降溫。咁沖幾轉之後咧，點啲汁咧就食得啦。同埋好似我咁咧，廚房細嘅人咧都好啱用，可以幫你慳咗咧嗰個熱水機嗰個位啊。壓軸出場咧就係呢個有氣凍水嘅功能啦，又係黐鬼線嘅。咁點樣用咧？同樣都係喺呢個按鈕度嘅。今次就唔好等啦，一撳即刻扭向右，俾大家望下。佢唔係普通水，係梳打水嘅，黐鬼線。有時我無聊咧就會畢兩殼柚子蜜落去，就會變咗柚子蜜蘇打，好似咧出咗去茶餐廳飲特飲咁樣，所以係幾得意。就係咁啦，唔知大家覺得呢個 Cooker 水龍頭好唔好用啦？同埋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款，可以配搭翻你個廚房咁樣。另外 Cooker 呢個水龍頭咧都可以揀冇蘇打嘅版本，咁嗰種嘅價錢咧就會平啲。所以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 Cooker 嘅官網或者去門市望下啦。依家咧就翻埋位繼續我哋嘅 reaction 啦。好，咁啊翻嚟啦，去到我哋 week 3啦。開始我就經常炒蛋，跟住漢多士茶嗰啲果 jam 咯。去到夜晚啊又西九龍，佢嗰度勁多嘢食喎，西九龍中心。我以前有去過，但係我記得冇咁多啊。係咪呢4-5年咧開到勁誇張咯啲餐廳？同埋禮拜日咧係勁多姐姐喺嗰度打陣。呢個係唔合格嘅雲吞雞喎，但係啲嘢起碼係熟嘅。你真係將所有嘢抌落去曬咩？我有好有心機㗎，同埋有肉餅咯。咁我落咧豉油、糖粉、蠔油、生抽、老抽。而家醃一醃先啊，等佢等望下。我記得佢厚少少嘅。我哋啱啱開始煮，即係啲調味嗰啲咧，你已經完全唔記得㗎啦。呢個第18日咧，就我翻咗我屋企食飯。即刻唔同意。即係你覺得佢會煲湯，跟住有蒸魚，跟住又燜下啲發菜嗰啲嘢，係豐富過我好多嘅。我嘅廚藝都係有待進步。呢一日咧，其實我係都幾開心，因為我係即係搬咗嚟咁耐，第一次翻屋企食飯，有啲感受嘅就係翻屋企食飯本身係理所當然少少嘅，跟住而家就因為搬咗出嚟住啦，少啲真係會翻去屋企食咯，即係會覺得好似會珍惜多咗咯，花多啲時間喺嗰餐飯嘅交流上面。你呢？以前我哋食飯好少交流，會傾偈，都係各自食，大家都係睇電視啊，阿爸就可能打機啊。而家真係會放低手機，佢真係投入呢餐飯入邊。好，去到第21日啦，我哋第3個禮拜尾聲。冷麵你有 Cooker 啦，我記得啦。呢個 OK 喎，我嗰時我哋第一次整個蕎麥麵啫喎。我係經驗到嘅咯。蕎麥麵啦、雞絲啦、蛋啦，預備咗啲汁啦，咁就搞掂㗎啦。咁啊嚟到最後一個禮拜啦。我見到好多碟啦已經。係嘛？最後一個禮拜係衝刺嘅日子，啲家私到晒，咁就真係有多啲時間去煮飯咯。好似肥咗喎。角度問題啫。所以依家其實算係我全盛時期，肥嘅全盛時期咯。終於入住咗3個星期啦，咁啊今日呢一餐咧亦都係超級豐富啦，有3個餸，雖然都係簡單單，有呢個豉油雞翼啦，有呢個蒸水蛋啦，亦都有呢個菜心，所以我好開心，同埋我係超肚餓，好中意煮嘢食啊！真係，雖然太耐冇煮咧，好多時候都可能整得熟得滯啊，或者鹹得滯，但係唔緊要啦，慢慢練習。呢個豉油雞翼好出色㗎，雖然佢真係好簡單，攞啲豉油雞汁去整，但係其實你只要俾半個鐘去浸一浸咧，佢真係好入味，好正。而家我哋經常煮嘅菜咧係蒸水蛋啦，因為就係又平又快。第2位成日整嘅應該都係雞翼，越着越少喎依家，遲啲下身都唔着啊！一開始可能對個環境熟悉同信任，於是佢就開始大解放。去到第26日就係呢個番茄炒蛋，再加呢個菜心牛肉。其實番茄炒蛋出場率都好高。哇！啲蛋好金黃色喎。最後一日我哋日式少少咖喱午餐肉飯配呢個牛扒，有擺盤啊，個半月到啦。慢慢咧都開始煮咗唔同嘅菜式，會蒸下魚啊，清酒煮蜆，係啦，食譜喺個腦裏面越嚟越多咁樣，都幾開心。即係雖然唔係話真係話煮得好啦，但係開心咁樣去
進食啦。好，咁啊1個月嘅美食之旅巡迴咧就已經完結咗啦。有一個其實都大嘅感受。就係咧，有時唔知煮啲咩喎，我會一嚟就諗唔到食啲乜嘢嘅新嘢啦，二嚟就係當我哋諗翻啲舊嘅餸，又會覺得好似有重複咁樣。第二個感受咧，原來自己都真係幾中意煮嘢食嘅，同埋煮嘢食對我嚟講真係放鬆嘅，可以好專注咁去做一樣嘢嘅時候係好舒服，同埋當我煮完一餐可以慰勞俾我朋友啊、屋企人啊，係好開心咯呢件事。即係我永遠都係。即係你煮飯，我就喺度做嘢啦。你做完一個刻係已經有啲好香嘅餸已經放喺隔離咧，有期待嘅感覺，係好幸福。第三樣嘢即係叫做煮飯嘅時候，發覺就係會珍惜咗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咯。我自己真係親身煮啦，我又會好想睇到佢哋即係食飯個樣，或者係咁扯住佢哋啊，煮成點啊，煮成點啊咁樣。好咯，就係咁啦，我哋嘅1個月美食巡遊。同埋都可以留言話我哋聽，搬出嚟住嘅朋友仔冇啲咩感受或者得着係可以分享咧，或者有啲咩好簡單嘅食譜又好食，又可以 share 俾我聽。拜拜。我覺得每個搬出嚟住嘅人都會更加成熟咗。你覺得你自己有冇成熟咗？梗有啦。你邊方面咧？各方面。拜拜。拜拜。